歡迎大家嚟到球林奇嘅賽前球迷軍師。咁 before 我哋開始呢個節目之前呢，都想講一講關於大埔嘅火災事件。其實呢幾日我哋 IG 呢冇更新，並唔係代表我哋唔關心個事啦，而係即係我啦、面具組啦，包括同埋其他嘅我哋嘅主持等等都有聯同社區唔同嘅力量啦，同埋呢個嘅包括我嘅籃球隊啊，去咗大埔去幫助其他嘅社區運作同埋一啲嘅 volunteer 嘅活動啊。咁所以個心情好沉重啊，但係我想講我係一個大埔人啦。咁其實成件事我都叫做身在其中，咁所以好貼身在內，所以係有啲沉重啊。所以但係重整呢個旗鼓，我覺得呢幾日太多喺 social media 嘅消息，全部都係覆蓋住呢個火災唔同嘅資訊，我覺得係時候要少少一啲唔同嘅渠道去俾唔同嘅資訊俾普羅大眾去消化下一啲負面嘅情緒，因為我哋都係要繼續正面去生活，吸引一啲正能量去為我哋未來嘅前路加油啊！咁今日我哋嘅節目就正式開始啦。阿強雄，今日而家禮拜六啦，11月29號啦，好似好多英超睇喎，今個禮拜六嘅好波喎，係咪？英超終於回歸啦，等咗一個禮拜。咁嗱，你愛隊曼聯將會對愛華頓啊，係咪？首先，曼聯唔係我愛隊先啦，同埋曼聯已經對咗愛華頓咯，已經輸咗咯。又輸咗深夜愛華頓，細波，十三係啊，分鐘啊，13分鐘啊，對面讓一個啊，即刻打亂咗曼聯呢個對11個人嘅部署啊，所以就輸係波啦，冇辦法。一開始部署咗對11個啊嘛，對10個即刻唔識踢，仲要係。輸埋添，所以曼聯都係咁我你諗要調整下。咁仲未有得剪頭髮喎，剪頭髮哥。冇啦，連贏5場喎，連贏3場都有啲難度啦。我諗不敗，錯，連續不敗5場都好難。我講錯咗，唔係愛華頓啊，係水晶宮啊，sorry，水晶宮啊，聽日水晶宮，嘅8點，係啊，不過水晶水晶宮咧就好似呢個放棄咗呢個歐霸定歐協啊，歐霸好似。係我見佢哋而係家係排第19啊，即有啲辛係其苦，實都好似冇乜表現啊喺呢個歐洲賽。反而喺佢哋唔英超咧係有啲料到嘅就咩？暫時好似有連續有啲料到喎，但係可能始終人腳個板凳深度唔夠啊，所以就都俾人拆咗踢歐洲賽骨好多就次啦，其可能實龍門之下又會有啲吃力咯。係咯，不過難拆咗骨搞啊，之後又有，我諗個教練都有啲心思啊，有啲功力啊。難搞。咁嗱，先講下曼聯呢一場能唔能夠擺脱嘅頹氣，攞翻個勝利回歸啊？得唔得先？你覺得？我覺得難啲咯，作主場都贏唔到，主場對弱隊都贏唔到，作下對強隊更加難贏啦。所以我但諗呢場係曼聯都大嘅，到咩？因為我見啊到咩先？水晶宮啊，除咗啱啱上場輸咗俾呢個 Conference League 之外啊，對上係嘅5場都係不敗嘅，係贏咗4場。
係係仲要佢和咧就係和水晶宮啦，佢人殺手㗎，同埋和咗嗰場係對水晶宮喎，所以我諗水晶宮都唔簡單。同埋好似曼咁聯咧你覺得就冇咗阿呢一場古啊，仲傷緊啊。係啊，冇估啊，冇估啊，難搞。但係班奴費南迪斯啊，呢個嘅隊長啊，同埋搭呢個最 fit 嘅我就保姆覺得佢哥。好冇歌，不過我諗佢哋都入啲 chemistry 啦，同埋啲互動唔係太多，好似大家都各自為戰咁，係所係以冇係，得再調下啦，繼續沉淪一陣先啦，我諗曼聯就都差唔多到聖誕喎，仲沉淪咁都辛苦。咁，始終阿摩連都嚟咗第二季咧，同埋曼聯都沉淪咗咁耐啦，都唔爭再沉淪啦，都唔爭再沉淪多幾年。原本不過今年個精神贏面貌係嗰五場好似好咗啲嘅，係咯，即係啲嘢不敗嗰陣，全部都覺得佢喂，甚至有機會問鼎冠軍添。唔頂你記唔記得？下半版嘅冠軍咯，而家就絕對有力嘅，我覺得。上半版嘅即係好第一就難似啲啦，即係好似利物浦咁樣闖進西域嘅冠軍係嘛？西岸冠軍闖進西岸冠軍。不過又咁講，佢哋係啊，十月係阿摩連贏咗呢個領隊 of the month 啊，同埋呢個安保姆係啊都 player of the month 啊，，MVP 所以我諗係啊，佢哋今年啲 quota 都已經用晒啦，喺十月爆晒出嚟嘅，所以要唞一都好乞仔唞氣。啊！嗰個獎嗰個獎一攞親，通常都係揦嘢㗎，你知唔知啊？仲要兩個一齊攞啊，一攞完就衰。所以就係啊負得負，，double effect。係啊，你嗱，所以你我覺得呢嗰一場場係你講係咪啊？我覺得呢比數場係幾多就啊？水晶宮，我覺得水晶宮2-0啦。2-0。我覺得水晶宮都 fit 曼聯嗰啲人，2-2，2-2贏唔到，曼聯俾人逼翻。二比二咪都2-2，逼二和啊！我比二啊，覺得，俾人逼和翻，似係嗯，嗰個 feel 開大嘅，我覺得似得開大。水晶宮主場咁啊，喎，但係講翻水晶宮主場嚟講係有用，但係曼聯其實個勢都唔弱㗎。你睇到啲而家啲人，雖然佢哋呢幾場表現唔係好預期咁理想啦，但係佢哋啲人係 fit 㗎，同埋有火㗎，因為打起咗㗎，嗰不敗嗰紀錄嗰幾場係所有人覺得係直頭信咗三後衞教父㗎，即係最緊要我覺得踢波都係信心嘅啫，係啊，even 球迷都信咗啊！咁好啦，唔好講咁多曼聯啲球迷都唔係太想聽住。咁講一講阿仙奴一場成個週末嘅最矚目嘅比賽，喺呢個嘅史丹福橋球場對戰車路士喎，阿仙奴作客。而呢一場呢，對阿仙奴特別有意義嘅，因為呢，而家係第一對第二嘅比賽啊。咁阿仙奴如果攞下呢3分呢，就 clear 成個榜首9分啦，係嘛？如果我冇記錯，而家係6分啊嘛，領先。而家6分咯，所以贏咗就9分。係啊，咁其實賽前咧，呢個車路士咧冇啲人冇諗過係爭冠軍嘅分子，係爭前4而戰嘅。最初以為，但係居然俾車路士吞下個 form，阿 Palmer 唔喺度又搞掂咗。咁最大嘅問題啊，我覺得都係圍繞住阿仙奴啲球迷都係驚會唔會又係very beautiful 嘅上半年嘅
賽事，但係一去到聖誕又崩盤咧，個個都驚嘅，真係。而家無可否認咧，阿仙奴喺英超同埋歐聯咧係差唔多係可以講係全部第一嘅球隊啊，所以冇得鬥氣啊！呢件事係目前最強噶啦。咁聯賽領先，但係客隊作客嘅表現咧，其實6次阿仙奴喺車路士都保持不敗喎，你知唔知啊？不過又咁講喎，車路士啱啱贏咗巴塞3球，咁你又點睇咧？巴塞都唔誒、弱嘅喎。巴塞嚟講，嗱、你講翻巴塞嗰場，其實依、個阿古古尼亞，我覺得個表現好好啊！你覺得你認唔認同先？我認同啊，佢完全係零封咗呢個耶拿添啦。咁但係佢對呢個沙卡嘅時候又做唔做翻同一樣嘅嘢，我覺得係可以嘅。你覺得可以啊？係啊，我覺得而家最大嘅問題係咧，阿仙奴而家阿達狗啊，係基本上採用咗打屈比嘅戰略啊。佢話睇到屈比南非攞到世界盃啦，之前佢發覺唔應該睇後備同埋正選球員啊，係應該覺得係後備球員係一個 impact 嚟嘅，所以而家阿仙奴嘅板凳深度咧，同埋個質量係好好啊，非常驚人。你睇到，就算佢換咗，以前唔好換啦，而家換咗頭巾哥，啱啱嗰場對拜仁又有入波啊。咁跟住再換埋馬天尼嚟，基本上係冇得鬥氣，又係以速度取勝。即係喺呢個情況下咧，你睇得到阿仙奴係啊，你可能古古尼亞你守死我呢個嘅沙卡。但係我突然間喺60分鐘換一個新人，再去搶爆你，跟住你就開始亂個腳步，就有馬天尼尼呢啲再快啲去亂入嚟喎，即係變咗係你古古尼亞係 fit，但係咪可以一個球員可以守到2至3個 top class 嘅 player 咧？我覺得係難搞啊呢件事。嗯。同埋其實阿仙奴呢隊波而家都係非常之平均啊，即係平均地強啊。而反而車路士咧就其實係有啲參差嘅情況出現咯。即係譬如其實佢兩個係中堅啊都唔係好穩陣啊。例如特別嗰個係查魯巴都其實係嗯炸彈嘅，同埋其實山齊士都偶有佳作嘅，即係都會拍下膠咁樣。即係好似上場係咁無啦啦龍門球快開射落去費蘭迪斯個幫數嗰個後尾枕嗰度，所以我係。諗如果佢哋穩定嘅表現咧，先會有得踢咯。但係如果佢哋都係海鮮波嘅，咁就難啲同阿仙奴踢。係係係。咁嗱，車路士啦，講開咁，其實有我最愛嘅加拿祖喎。你覺得今場佢喺個邊路有冇機會對阿仙奴造成一個威脅？加拿祖其實講真，呢啲都係睇狀態啦，睇心情啦，一時好一時唔好啊。上場都係踢咗半粒鐘就俾人換走咗，所以我但係諗要有助攻睇嘅喎，佢心情。好似係嘛？喺歐聯嗰場有助上攻喎。場冇啊，冇助攻啊，冇冇助攻，助攻啊，染咗黑頭髮啊嘛，你知唔知啊？染咗黑頭髮，從良咗。係啊，屈機啊！而家覺得自己不係 C 朗啊。不過我覺得佢呢個類型嘅球員勁嗰時就可以好勁咯，但係廢係。嗰時你真係可以唔知佢留咗場。咁啊係嘅，即係冇得鬥氣。呢啲球員紀律，個個曼聯都話唔係太中意佢啦，曼聯嘅球迷。但係我覺得有時啲野馬又係幾好嘅，係一個重要嘅變動棋子。即係阿仙奴好多球迷而家話要寫道歉信俾
頭巾哥啊，知唔知邊個啊？係頭巾哥即係頭巾哥馬蘇亞車路士奇啦，過去嗰個，係啊。咁嗯，啲人成日覺得佢係一個野馬啦，又係野馬般嘅球員，但係佢就係有嗰種突然間硬爆你，就係、硬爆你幾次就成功嗰種威脅咯。但係我哋講到始終阿仙奴呢，我反而有少少擔心係龍門位置，因為講真成隊波都 fit 㗎啦，即係中場後衞都好 fit，但係龍門呢，我依然係有少少驚驚地，因為對面啊，而家話阿彭馬出翻嚟踢，你知唔知啊？阿馬落 training 翻啦，但係上場都好似冇落後備名單。但啱啱出話應該會喺個 squad 度，哦，咁未必正選嘅，同埋佢啱啱好翻啫，爛咗腳趾啊嘛，佢喺屋咁啊企 fracture 咗隻腳趾，真係超級未必有態。大手仔。不過我覺得佢即刻係咯，都未必有態，都未必操翻起。同埋講真，你硬攻佢腳趾咪得咯，係咁踩佢腳趾，好快傷出翻去啦。你咪係山水魔鬼豆腐隊，真係強 Exactly 過啦，弱點強進攻。過。不過你講頭巾哥，其實我覺得佢同阿尼圖啲踢法係都有啲似嘅，即係都係係喺右邊發難啦，都係加速啦，都係可能 cut 翻入中間大位射波啦，係有啲似嘅，所以我諗都係其中一個車路士放走佢嘅原因咯。但係你覺得泥土好勁咩？我真心我唔覺得佢係即係好取悅到我嘅球員咯。我覺得尼圖係一個有辦法嘅球員啦，即係佢會過到人，佢又快，跟住又有射術，所以其實都幾好用。係誒、如果我冇就記錯咧，同阿 屬 m a r s h 於 a k i 差唔多，唔係最正前嘅位置噶嘛，去打係嘛？即係唔後少係佢打少嘅，唔係同 m a r s h a k i 一樣咯，就係、靠右咯，跟住靠右左腳咁，右嘅靠。即係好似洛賓咁咯。但係佢有冇落但係賓咁尼圖係有勁直先右腳嘅喎，尼圖係有？OK，右腳嘅 m a r s h a k i 就好似冇右腳嘅喎。佢係 Masuaki 成日係唔知點亂入，衝咗去好快咁樣，跟住就快腳射啊！總之就佢 get 唔到咪噶啦，都佢咪就好似《阿金正傳》入邊咁樣咯，即係叫佢跑就跑咯。基本上佢都唔係大波啊，佢係射落個底線度，然後追。谷出嚟啊！喂，咁咁你覺得，咁你你覺得覺得阿呢個嘅仙奴會排一個咩陣容？今場呢，就有好多嘅大爭議，反而係落喺呢個嘅進攻中場同埋呢個嘅前鋒嘅位置啊！即係無可否認啦，好快 run 一夫啦，就係、拉亞正選啦，跟住呢個 Timber 啦，跟住薩列巴啦，跟住誒 Mosquera 啦，跟住莫斯基拉啦，跟住再搭卡拉費奧利啦，跟住中場係呢個嘅迪琴懷斯啦、蘇比文迪啦，跟住正中攻堅咧就係、呢個嘅艾斯啦，左邊如果托沙冇傷就係托沙啦，有傷就係馬天尼尼啦，右邊就薩卡啦，但係前鋒呢、個就緊張啦，係因為好多人都覺得其實美連奴係唔差㗎，打到嘅，但係好多阿仙奴嘅球迷覺得呢，如果有面具佬就依然面具佬啦，出嚟啦，因為冇得鬥氣啊，成件事你一個前鋒梗係要入波啦，面具佬就好 firm 嘅，成件事 firm 到係話俾佢聽，你換我出嚟就掂㗎啦，起碼我撞到啲人。但係美連奴嗰個角色就係、有少少俾我感覺唔係真係以進攻為主，但係佢係發揮到阿達 Sir 嘅戰術啊，即係佢成個人拉出嚟，跟住
跟住就有啲 hard spacing 俾隊友跑入去咯。咁整體嚟講，令到個攻擊力都強嘅，但係佢嘅前鋒發揮作用就唔係好似阿面具佬咁強咯。但面具佬唔係傷咩？佢好翻啦，出得啦。講緊傷嘅之際啊，作為面具佬嘅頭號粉絲，我今朝早見到佢 po 咗幅相出嚟食早餐，已經好 fit 咁樣帶住隻地通拿咁樣，似係好 fit 咁食早餐。出場，我覺得係啊，遮晒頭咁食早餐，死唔死？不過我諗美連奴同面具佬係完全唔同嘅睇法啦。美連奴如果出嘅話，就係好似哥迪奧拿以前有 feel 啊，點啊，精神啊。你話哥迪奧拿咩？咁二十指數係幾多啊？你嘅車仔佢車仔，我話如果出美連奴就好似哥迪奧拿以前嗰個無風陣咁樣。我話如果出美連奴就好似哥迪奧拿以前嘅。我唔係好中意嘅，即係呢啲無鋒陣。都係要有個前鋒。係，即係點都要有個高大中鋒喺前面頂住，拉啲位走出嚟咯。因為有人分析咗外國有啲球迷就做咗個分析，就係阿美連奴好多時係走翻落嚟，峨眉月頂嗰個位，就令到嗰啲對手嘅後衞覺得守得好唔舒服，跟你走好啊，定係唔跟你走好啦？咁一猶豫嘅時間就變到可能左右翼嘅阿仙奴球員就有機會走入去咯。但係去到英超，我覺得呢啲戰術又係難搞嘅，即係邊個唔知你一定係咁打 low block 你㗎啦，一定係咪先？我覺得好大機會車路士到 low block，但係唔緊要嘅。而家阿仙奴就係遇到角球、遇到死球，猶如12碼一樣，你知唔知啊？角球就等於12碼。係啊，入緊嘅，你覺得而家咁你覺得幾比幾啊？好 fit 嘅。我覺得咧就2-0啊，2-0阿仙奴贏。係，仲有喎，有傳話阿夏佛斯啊，白粉佬出翻嚟喎，應該可以。哇！咁啊，如虎添翼啊！跟住阿耶穌都開始投入訓練啦，你知唔知啊？哦，耶穌又出翻嚟啦！基本上啲位係多啲人多到可以擺3隊嘅，你知唔知啊？即係沒有更強，只有更強啊！正確。即係其實即係阿達 Sir 真係任佢冇嘅啫喎。係啊，嗱，有啲人就頭先我哋講漏咗啦，就係中場嗰個位置，我話點解會有爭議咧？就係因為阿隊長奧迪加特咧，亦都好翻。咁啲人就喺度研究緊，喂，出阿伊斯啊定係奧迪加特咧？就係呢位啊。喂，呢個都係爭議咩？如果我係教練，梗係出 fit 嗰個啦。咁一定係阿斯下轉啦，入3球對熱刺。咁冇喎，隊長啫，冇得出嘅喎，唔係隊長添喎。隊長可能後備換入嚟咯，睇下到時比數幾比幾。因為艾斯佢係真係可以做到入到波嗰個角色啊嘛。而我哋哥特就係一個派牌啊、創造型。咁你要創造型，你要人入波，講到最後都係要人入波啊嘛，所以我一定會稱先艾斯嘅。咁啊係嘅，上場入3球，佢係首個球員能夠在呢個嘅打比戰啊入3球，好鬼勁。咁有啲人咧，亦都去講緊咧，就係呢一場咧，亦都對
係有一個意義嘅，就係、除咗第一、第二呢個嘅對決啦，就係、仲有呢個嘅英超防中中場啦嘅大對決啊，就係、迪勤懷斯對呢個卡西路。大家些度出唔出到？我見 出到啊，predicted 好似 line up 話。係呢個出山度 Santos 喎。OK，其實車路士啲傷兵都好多啊，傷兵名單啊。車路士唔係好多啫喎，得三個啫喎。得拉比啊、但係啲人 Powell 傷來傷去咯，同埋傷來傷去又唔知唔點咁樣，輪住永下隊傷。遠都褪唔到。係咯，輪住嚟嘅，永遠都。但係你覺得嗰個 Enzo 勁唔勁咧？加其實車路士嗰個隊長 Enzo 嗰個勁啊，即係佢做到勁喺咩位啊？防中嗰個角色。佢其實係係一個 box to box 咯，即係佢會防守，亦都會去對面禁區去射波，所以佢啲 stat 其實係，都幾好啊，佢都有入波嘅。所我見到以佢有入波，係啊，我諗佢哋需要歐聯都有。係啊，所以我諗佢需要一個真正宗嘅防中包人山咯，就一係泰西代就或者嗰個 Santos 咯，兩個都係比較防守型嘅球員。係，不過我覺得咁你覺得兩個都係冇Rice 咁全面，Rice 就全面好多。其實嗱，我覺得咧，迪勤懷斯依一輪咧個風向又帶到去球王啊，又最佳中場啊，阿仙奴最佳收購啊，等等等等，其實好神奇。即係有啲人講緊佢係前兩三個禮拜覺得佢都唔係最 sharp 嗰個喎，但係點解突然間過咗兩個禮拜就講到佢球王般嘅稱讚呢？我係冇睇晒歐聯嗰場嘅，但係定係我 miss 咗一啲嘢，佢有一啲好說服人嘅表現咧。嗯，不過我覺得佢串連個中場係做得幾好嘅，即係由上到嗰下咧，佢除咗可以係避之外，佢可以自己一個人帶幾廿碼，所以呢個係我覺得係佢其中一樣值錢嘅地方，就唔係話咁多球員，即係你其實講真，你搶到個波已經好難啦，你仲要帶佢前場咯，即係佢其實有種係步大力窮嘅感覺。所以我諗呢個係值錢嘅地係方，但係又未至於係球王嘅，即係只可以能夠講話佢係一個好用嘅球員咯。嗱，好用得嚟啦，我覺得都離不開佢都有一啲 fit 嘅隊友啊。因為阿迪勤懷斯自己都講啦，好感謝同埋好感激有阿蘇比文迪咁 fit 嘅拍檔同佢管住呢個中場。我覺得阿迪勤懷斯而家有咁好嘅表現啦，都唔可以唔記得多謝阿無名英雄蘇比文迪啊！因為始終蘇比文迪咧鬥住咁其實佢嚟踢咧爭好遠。即係佢可以放心上去你講多啲。係正但確正確。但我見蘇比文迪都有入攝嘅喎，佢都打到好前下嘅喎，蘇比文迪。係蘇比文迪咧係我覺得係而家個定位係阿仙奴嘅掹後少少嘅 CM，並唔係防中係啦。我覺得而家阿仙奴嘅陣係基本上全部人攻晒上去，除咗拉亞啦，係啊。嗯，咁成所以咪俾件事我人笠死咯。覺得你係啊，我驚就係驚拉亞就係呢一場認真，即係佢老實，我唔覺得，尤其實佢對熱刺嗰場嘅北倫敦打比賽前熱身賽咧喺香港打，我覺得佢已經唔太 fit 㗎啦，即係你現場睇到佢啲精神面貌，即係唔係話佢唔好啊，但係我感覺我信服阿 Kepa Sir 多啲咯。佢竟然
唔知啊，我覺得個精神面貌 Kepa Sir 係俾我嘅感覺係 sharp 醒啲啊！你知嘅啦，有時你睇到啲球員臨場嗰一日嘅感覺㗎嘛，係咪先？不過正路都唔會出 Kepa Sir 㗎啦。冇啊，冇得出嘅。其實 Kepa Sir 都唔係老啊，但係咁樣即係完全都冇乜機會，咁我覺得都辛苦嘅，即係對於個球員嚟講，係不過我諗佢轉過嚟其實都預咗嘅，咁只不過係睇下有咩時候 touch wood 啊啦啦有啲重大犯錯或者受傷，佢先有機會會攞到正選啦。如果唔係正常都係喺啲杯賽度出下。係係係。咁你覺得呢一場幾比幾啊？我覺得呢場2-2啊，兩隊都係競爭型啊，二比二啊！所以我諗都大比數啊估，同埋加上你係呢個咪係床倫敦打比燈啊，床燈，你咪床單係二燈比二啊，唔會喎，唔會喎。唔會啊，喂，其實咧，我想咧嚟緊咧做一啲更加即時嘅嘢，睇下有冇機會咧，我哋等埋宗師翻嚟一齊開直播去睇波咁樣咯，好嘛？可以啊，咁咪試下咯，睇下有冇人睇咯。但係要揾有嘅有嘅，好多手足啊，係要一齊一個陪伴去睇波啊，係啊，真心即係。你喺屋企睇嘅時候，即係好多時候啦，即係我有女朋友隔離咁，佢準備瞓，我自己睇，但係我用個手機睇，我都忍唔住同啲球迷 WhatsApp group 喺度吹下水，喺度一齊咁對話嘅，即係嗰種感覺係唔同嘅，因為始終而家就大家傷痛啦，咁好多球迷會就取消咗睇波嘅活動，咁我覺得傷痛係可以，但係我哋都係要差唔多積極去面對呢件嘅事嘅發生。咁亦都需要一啲嘅正能量，包括我自己啊，好沉重啊！即係呢幾日真係喺大埔講緊，我其實即係我有跑步嘅習慣，咁我跑去吐露港嘅時候，2年前我已經見到呢座大廈係開始有呢個嘅建築工程，咁我覺得好心身相貼啊，所以我都用咗呢2-3日去冇更新我哋嘅 page 去處理呢件事同埋處理嘅情緒。咁我覺得，與其等待去過去，咁不如我哋step 一個 next step 就係去鼓勵大家去積極去面對呢個嘅未來嘅新生活。咁今晚睇波啦，係咪？嗯，但係今晚有邊場㗎？今晚嚟講咧，睇下先。嘟嘟嘟嘟我見曼城係有得打㗎喎。今晚首先第一場 Brentford 對般尼，第二場係曼城對列斯聯，第三場係新特蘭對般尼茅夫，係。跟住凌晨1點半愛華頓對紐卡素，凌晨4點熱刺對富咸，就冇乜大戰啦。呢啲睇唔到，咁但睇唔到係啊！大佬4點搞唔掂。熱刺對富咸都算係最矚目嘅比賽嘅，不過應該難啲咯，真係倫敦四打比，點嚟講，流力咯，倫敦流力流力啊！睇倫敦打比咯，有咩係啊，金句想俾曼聯啊？最撈尾曼聯啊，曼聯對呢個水晶宮啊，就千祈唔好絕望啦，因為可以繼續失望落去嘅。
都仲會有機會沉淪嘅。同埋遲啲AFCON 啊嘛，所以都有幾個主力會走咗嘅，都唔知到時點算啊！即係呢個阿文有邊啦，呢個Mbeumo 啦，同埋仲有一個唔記得係邊個啊？好似三個嘅。係咁唔好絕望所啦，曼聯以千祈唔嘅球迷。好覺得絕望，係啊，因為可以低處未算低嘅。好，嚟咧，贈個金句俾阿仙奴啦，好啊，我啊定你啊？係啊，我啊，你想講？係啊，誒、我哋今年再唔係亞企啊！多年嚟嘅12月心痛，痛失呢個嘅聖誕冠軍。我哋今年係有能力問鼎英超、問鼎歐聯，我哋係強隊。Thank you。好嘢，咁好啊，嚟咁啊，下次到節目再講啦，尾聲啦。好啊，再傾。Thank you，拜拜。嗯，拜拜。